灣區生活盡在好房。Hello， 大家好，我係倫啊。嗱，咁啱先咧喺呢個綠地湖啦，同大家開箱咗一套非常之特別嘅作品啦。係咪覺得好靚呢？咁我依家嘅話咧就嚟到鼎湖呢個肇慶呢個天鵝堡呢度咧就巡下工地咧，咁啊都到飯點啦，就嚟到呢個鼎湖呢個新區呢度咧就揾啲寶藏嘅嘢食啦。咁咧可以睇到我前面呢個鵝鼎啦、鼎鵝啦，哇！真係一位難求啊！因為每一次咧，佢真係啱開咗2個星期左右啦，咁啊，但係咧都係一位難求啦。咁據說呢個老闆娘咧係唔單單係有呢個產業嘅，仲有其他啲飲食嘅產業啦。佢做得咁成功咧，除咗佢個味道尊嚴之外嘅話，肯定係仲有佢成個環境啦，仲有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適中啦。所以咧，基本上咧，我7點零鐘過到嚟咧，已經連續2次過到嚟。第一次咧係佢係新開張1個星期之後過嚟冇位，全部賣晒。第二次咧又係爆滿，又係冇位。除咗個環境、味道、價格方面之後咧，我諗唔到有其他原因啦。下一次咧，我一定要品嚐咗之後覺得佢冇問題，再 share 俾大家。咁今日咧就嚟到端州呢度咧，同大家介紹一啲寶藏上嘅食物嘅，就係叫桑拿雞。咁咧係。大家咧唔知有冇睇我哋條片咧？我哋當時咧去呢個佛山順德呢個食過一個20幾年嘅老字號啦，都係通過呢個千萬博主南贊飛咧就介紹到咧有一個叫桑拿雞，所以咧我哋當時都去麥家莊呢度咧就係食咗呢個桑拿雞啦。咁如果係兩個味道對比之後咧，如果係麥家莊老字號23年嘅老品牌好食，咁呢一個鼎湖水南桑拿雞咧，應該係桑拿雞嘅天花板啦。因為咧食咗咁多年嘅一個蒸菜或者桑拿雞咧，從來未食過咁好食嘅，即係唔係話我係吹嘅。大家如果係住喺鼎湖呢邊咧，喺呢個天鵝堡又好啦，或者係喺雅居樂香港城呢邊過嚟，大概係揸車咁上下咧10分鐘可以過嚟試下。我咁咧通過老細嘅介紹咧，以前新開張之後咧，呢度基本上係一位難求嘅。雖然我哋而家佢都同我講啦，平時依家生意係淡咗，但係星期六日咧基本上都係爆滿嘅。咁嘅話咧，我想就係宣傳下，因為我哋都係試過咗佢味道，因為太過驚豔之後，所以先會同大家 share 翻嘅。佢咧據老説分享咧，就係啲雞咧係100%係呢個清遠嘅一個走地山雞咧運過嚟嘅。咁到底味道點呢？我就大家可以不妨可以試下。咁依家呢，我哋就 share 下食下，順便呢，就採訪阿月啦、阿 Ken 啦，喺呢個拍攝過程中呢，同我哋拍咗咁多靚嘅作品呢，佢嘅心得係點呢？我哋就入去入邊睇睇啦。Hello， 大家好啊 Hello。嗱，咁今集呢，有我哋幕後嘅團隊，阿 Ken 同埋阿月嘅，歡迎你哋。同時我哋慰勞下你哋啊，後期都係要你哋要過嚟呢度，經常要拍下攝，因為咧我哋呢度嘅作品咧逐啲都會開箱，都要靠你哋幕後嘅一個拍攝嘅，好專業。靠晒我哋阿月嗱，咁呢度嘅桑拿雞咧，我哋就係前幾次咧都嚟過啦。咁咧我就問過 Nicky 一個笑話，我話到底要唔要拍下分享咧？咁啊 Nicky 食咗之後，喺 Nicky 都覺得係可以過得佢把口嘅情況下咧，我覺得係要拍下，因為咧。據老細講咧，呢啲雞咧喺清遠嘅山上邊運過嚟，所以我覺得食下，點解咁好食嘅，咁 Q 彈嘅啊！即係我喺其他地方食唔到咁好食嘅桑拿雞，包括我哋上一次咧，我同阿 Nicky 咧去佛山工作啊嘛，通過呢個千萬個博主網上刷到咧，有個地方叫順德嘅麥家莊，都開咗20幾年嘅。咁我哋食咗之後咧，如果嗰度嘅好食，咁呢度就係天花板啦，大家可以試下。係啊。流晒口水啦已經。係啊，因為我個人點講咧，即係工作之餘食咧，其實我覺得我都屬於一個比較挑剔嘅人嚟嘅。即係我因為會去睇呢樣嘢究竟個口感啊，
嗰個新唔新鮮啊，同埋佢嘅味道足唔足，即係因為我係一個重口味嘅人啊嘛，所以咧你食慣重口味，因為你就會知哦，你對啲嘢係好敏感啊啲味道，所以咧連雞皮都食咧，咁我覺得應該就真係好食嘅啦，因為我係一個比較挑嘅人嚟嘅。係因為我要講到佢哋咧有幾好食咧，講到佢內心咧就流晒口水嗰種慾望會更加之大。即晒口水啦嚇，我覺得。嗱咁啊因為咧阿月同埋阿 Ken 咧好少同我哋去上鏡去分享翻，所以咧但係我都好想去通過呢次分享咧，可以讓佢哋即係話用大三嘅視角，你覺得咧，比如係今日嘅作品咧，你覺得俾你嘅感覺係點啊？即係比如係講下你嘅心理感受啊，月。嗱，就係比喻係食得到哇！俾個鏡頭數一數，哦。哇！不過我哋仲想，因為咧再焗香再啲。焗多焗，因為咧佢依家係成隻雞咧放咗上去，下邊咧就係啲咁嘅參湯嗰啲谷底，而且咧佢係冇放味精嘅，因為咧你放咗味精之後咧，你會明顯咧等下食完之後會好頸渴，但係咧佢係一啲都唔會頸渴嘅，所以呢樣嘢係吸引到我，因為咧呢度開咗大概係年幾兩，即係年幾兩年啦，唔算多啦。好似你啱先嗰句説話點講㗎？新開係啊，啱，即係可能啱開啊，唔係好識偷工減料啦。引用翻某個知名人士嘅説話係啊，剛開始也不懂怎麼偷工減料，係啊。嗱咁啊月啊，我想採訪下你咧，就係話你都係喺我哋幕後拍咗好多啲咁嘅作品啦，就比如今日呢套咧，即係你如果係業主個朋友，按照呢一個咁嘅風格嚟睇咧，你入到去咧，俾你嘅感覺係點咧？俾我感覺嘅感覺，即係俾我感覺嚟講咧，就係佢同以往嘅作品去比咧，就今次嘅風格就好強烈，即係一眼落去好特別，但係咧第二眼落去咧又好似好亂，但係第三眼再望落去咧就會覺得佢每一個空間咧。即係你唔整體去看，即係每一個空間咧，係每一個空間會有佢各自嘅風格。就好似我同你我拍攝嘅時候同你講就話，好似嗰啲巴黎時裝秀咁啊，即係佢哋着嘅嗰啲服裝咧就會好怪異，即係好特別，然後每個顏色都唔一樣，好大膽嘅顏色。但係點解會做到咁大膽咧？原因都係因為想俾消費者或者俾唔同嘅人，就會覺得我好中意佢呢一款式，即係中意呢一款式嘅人多咗啊！咁呢隻顏色就係今年比較興嘅顏色，或者呢一個空間即係比較中意呢個空間嘅話，即係中意呢一種剪裁或者乜嘢咁樣，就可能會更加多人去選擇呢樣嘢咁嘅樣。然後每一個空間好似有一個每一個空間就有每一個空間嘅年代啊，即係好似唔同嘅年代感啊，即係可能80年代嘅，好似阿 Niki 或者80年代嘅嗰啲摩登 feel 啊，90年代嘅彩糖玻璃嘅感覺啊，仲有大廳嘅奶油風啊，即係仲有可能係可能會係以偏奶油風啦，因為我自己唔係做室內設計，就可能只能夠按照感覺去講。仲有就係主卧嘅嗰種酒店風格，個酒店風格就好明朗嘅，即係今次嗰個酒店風格就係佢就覺得住嘅地方就係要瞓覺嘅，即係瞓覺嘅地方就係瞓覺嘅，一定要係乾淨舒服企理，就唔會有太多嘅其他嘅嘢咯，好亂咯，就會比較於酒店嘅形式去做，然後去玩嘅區域啊就會大膽去做一啲唔同嘅色彩啊，同埋一啲佈置啊，咁樣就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嘅。係啦，咁阿月咧可以大家睇到咧，都係偏係藝術性嘅。啱啱咧係滑完雪翻嚟啦，咁啊平時啲生活愛好都同我哋大家唔一樣嘅，中意潛下水啦，打下即係打下啲網球啦，咁啊各方面咧都係好有突出嘅。咁呢次嘅話，其實我哋係冇任何嘅夾過嘅，咁我睇出咧喺第三者嘅一個視野提出咧唔同嘅作品，俾到每個人唔同嘅一個感受，係啦，包括依家阿月睇到嘅嘢，就係都想表達出嚟咯。咁呢個作品咧都係好豐富，係啦，如果俾我揀，我覺得就係比以往啲
佢又似奶油又唔似喎，但係咧佢就係東拼一下西拼一下，拼出嚟咧好舒服，有翻啲摩登啊，有翻啲年代，有翻啲懷舊啊，所以咧業主我覺得佢個意思就係佢將佢自己中意嘅嘢將佢拼埋一齊，讓佢自己覺得舒服就 O K 啦。我覺得設計嘅嘢咧就係將業主中意嘅嘢點樣去覺得佢係理順嘅，覺得中意就得啦。我覺得。然後阿 Nicky 嗰邊都有幫業主去諗過，即係啲戶外嘅光線啊入嚟嘅時候係大概點樣去營造一啲效果啊，即係點樣去走嘅一啲室內嘅光線咧，都係我係 feel 到阿 Nicky 係有用心去做咗出嚟嘅，係啊，即係一定會有啲陽光係點樣射入嚟嘅屋內咧，係有做過嘅，但係風景都好靚。快啲食，快啲食，快啲食，大家夾一夾先，嚟快啲食。嚟啦嚟啦！哦，你今日辛苦啦，你今日辛苦。係啊，你今日辛苦啦，你都辛苦啦，後期係啊，滴晒口水啊！滴晒口水啊！我係等食嘅啫，滴晒口水啊！滴晒口水。多謝晒，多謝晒。試試先。自己嚟，自己嚟。哇！點啊？得唔得啊？唔係，我覺得食肉咧一定要夾啲辣椒先好食。啊阿攝影嘅 Carrie 咧就忍一忍啦，忍一忍不過咧我都會係交翻俾你㗎啦。都係佢開我都會方寶交一劍㗎啦。交開方寶劍俾你嘅，放心，都係有你份嘅，得唔得？正。哇！真係你有冇發覺啊？得閒講嘢。係係啊好彈牙嘅，係。有冇發覺啊？哇！好食㗎。即係，如果你食咗呢度，你再出邊再食翻啲咁桑拿雞咧，佢就我覺得就係冇嗰種冇得比咯，我覺得。冇比。最關鍵係下邊嗰啖湯啊，等我可以試下。超有營養。因為咧，我哋依家咧去拍呢啲美食咧，都係要咩咧？我哋拍過自己試過，俾 Nicky 嗰把嘴咧試過雕過之後咧冇問題咧，再同大家 share。等下大家覺得我好挑剔唔知啊？佢唔係斬到細細粒，係啊。有啲地方佢會斬嗰啲雞肉好大嚿啊細嚿啊細嚿又再轉之後就縮一縮就好細粒嘅。哇！都係嗰個味道喎，係。好新鮮咯，反正我食得係。好彈牙。好大。嗰啲皮係脆㗎，好食。帶少少油脂。係啊。哇！好正。因為我一個唔食皮嘅人咧，都食咗，咁我啲真係有得食咯。即係麥家莊嗰種可能係啲雞咧太嫩啦，佢就冇嗰隻咁嘅彈牙 Q 彈。彈性咯而呢只咧係基本上係好 Q 彈，所以點解要拍俾大家睇就係咁解。而且呢間我係專做食雞嘅，而且即係冇其他㗎啦。而且最好咧，其實佢有幾個套餐嘅。基本上如果係兩個人咧，就係點呢個148隻雞或者半隻雞1289㗎啦。咁咧，如果係話4個佬咧，知嘅咧，其實就點個套餐得。因為咧，老細咧係專做呢個桑拿雞嘅，所以咧佢個菜品好簡單，就係食桑拿雞。就係隻雞。就係食雞同埋或者係蒸條魚冇啦。係。所以平時我有陣時話有冇其他嘢食冇，就係食雞。因為咧，你想做好一件事咧，或者係做精件事咧，必須係要專業。係。係。專業同埋專一啦。係啊。咁我哋先開動先，咁等下魚之後咧，再拍俾大家睇。OK。哇！到咗呢個魚咯喎，無骨水庫魚啊！啱啱食咗桑拿雞啦，飲咗湯啦，食咗牛肉啦，跟住嘅話感覺點啊？好正咯！吹芒佢兩個先。就差唔多飽啦。阿 Q 好搞笑，我一直喺度吹水，講下啲生活愛好啊各方面啊。因為平時咧我哋都係比較忙，一拍完咧都係好夜啦，咁就就或者係有陣時候咧，上一次我哋其實都會食嗰個叫冬瓜盅喎。係冬瓜盅。但係咧點解冇同大家拍咧？係因為我哋未試過，我哋咧大部分咧我哋都係要自己食過一次，覺得冇問題啦，跟住第二次再分享俾大家，咁先唔會踩雷啊嘛。係啊。咁你冇可能話我哋都未試過啲嘢咧，就大家分享。太真實啦，我覺得。好容易踩雷，因為以前真係我哋的確話，不如拍翻條片咯，介紹我，跟住咧 Nicky 嘅眼神話，即刻放低個筷子俾你睇。原來係未試過啊！係啊。係啊，等下就翻去中山我哋都。係啊。入足100零公里咯。100零公里唔大家差唔多怕。咯，我哋個市城。我哋呢度翻去咧，大概係2個鐘啦。如果係啱先陸地魚湖咧，就係個半鐘啦。其實都已經係習慣咗咯。係。正常。係啦，咁我哋遲啲咧，肇慶度咧，明年咧，即係26年咧，有可能咧會計劃咧喺肇慶呢邊咧都會係報一個分店，
即係開翻一個分店，即係咧有關於肇慶嘅客戶咧都可以直接嚟我哋肇慶呢個分行公司呢度咧，直接進行溝通呢個設計嘅，咁就方便嘛。咁就唔使肇慶嘅客戶咧再跑去我哋珠海嘅總部揾我哋啦。包括嘅話咧，中山嗰邊我哋都係計劃喺石岐嗰度都有個分店嘅。哇！咁就做大做強。咁啊，大家就方便啲咯，即係想大家方便啲，唔使行路。因為咧，今年咧其實都好多客戶咧就話佢哋話：誒點解你嚟中山咁多工地唔喺中山整個店咧？係啊，我喺度問翻 Nicky 咯，係啊。點解咧？因為嘅話咧，係我哋依家選呢個位置咧，其實好好嘅，叫一站式。即係咧，客戶係關於裝修嘅，包括家電啦、家私啦，包括啲好細微嘅五金件啦，例如啲燈啦，基本上全部可以喺我哋呢個 mon 呢度全部可以解決一站式。所以點解我哋話會選喺呢個地方？即係咧，馬裝靴手啊，五臟六腑全部都有。不過咁講，我哋咧就係希望咩咧？我哋係團隊式，我哋會做精啦。咁所以唔係話邊一個地方都報一個點。我哋唔中意嗰啲即係直接啲啦，傾偈都唔中意啲人海戰術嘅。其實對於個管理方面咧都好難看嘅。冇錯。所以好似做呢間鋪嘅老細咁，佢做雞佢就係只食雞。係真係。咁所以我哋嘅就係雞。係啊，所以我哋嘅核心就係話想將自己啲嘢做得精啲咯。咁中山分店咧，即係我哋可以會去攬嘅，就係因為都便於我哋去施工啊，去傾方案，即係便於咯。咁點解話中山分店一直都冇？而且呢幾年我哋點解好多客戶話你哋做邊度工地都我哋話中山，因為其實我哋做開設計又好咧，我哋係行呢啲路程咧已經習慣咗㗎啦。咁所以我哋佈點嘅用意咧，其實就係方便客戶預用，我哋溝通方案啫。咁其實依家啲客戶都個個都好方便啦，佢哋有時話會過嚟廣州，我過嚟都近啦，或者佢嘅中山路程一樣，所以點解我哋就一直未有話喺中山設個點嘅原因咯，係啊。食魚先，啱先俾你拎住鬧咗一下先。好唔好食啊？好正。正。OK，咁下集嘅話嚟到肇慶呢度咧，即係下一次去前面呢個咩定和呢度咧，真係試下，因為咧呢個老闆娘都好犀利喎。我係聽過你哋兩次都未食到啫嘛。啱其實我哋係上咗度食嘅，但係咧就一位難求啦。咁因為佢啱新開嘅，而且咧佢呢個老闆娘咧好年輕嘅，而且咧係做咗其他咩茶飲啊、coffee 都做得係好多人排隊慕名嘅。咁佢依家就做咗呢個飲食啦。跟住咧，佢依家呢個飲食咧，無論係裝修咧、出品咧、價錢咧，而且仲有呢個表演場所，所以就吸引咗好多嘅人。仲有表演添嘛？係啊，因為我覺得依家嘅一個餐飲咧，無論係你除咗味道要過關之餘咧，開始慢慢咧要有啲娛樂性，因為人生咧，包括我哋裝修一樣咧，佢追求嘅嘢咧越嚟越高。咁啊係，即係生活上要有啲附加值啊嘛。係啦，咁下一集嘅話咧，有啲咩靚嘢咧，繼續再帶俾大家啦。咁呢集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拜拜。拜拜。灣區設計，進退好逢，期待你的到嚟。我哋嘅視頻將會喺 YouTube、小紅書、WeChat 同步更新，記得持續關注我哋同埋訂閱我哋啦。